好，咁我哋跟住咧睇 Section C 嘅第5條啊。咁呢個題目咧，佢就一個錐體同埋一個半球體嘅組合啦。咁咧半徑15cm 咧就喺個題目裏邊俾你嘅，咁所以咧一定要自己去揾下15cm嗰個資料咧，就唔係直接俾你嘅嚇。咁喺題目裏邊俾你，咁咧就另外一個資料咧就話俾你聽咧，佢嘅曲面面積，即係曲面面積咧，個空嘅曲面面積啊，即係圓錐體同個半球體嘅曲面嘅表面面積咧係一樣嘅。嗱，個半球體因為你黐埋咗啦，咁所以其實咧就只得下半橛嘅啫。好啦，咁啊睇翻個題目點做咯喎。A part 咧就叫你揾翻個 L 啦。嗱，因為佢個曲面面積條公式咧，你應該都知道啦。左手空嘅曲面面積咧就 πr l 係咪？呢個就係空嘅。好啦，而個半球體嘅咧嘅曲面面積咧就係2πr 次。啲公式基本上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呢個題目咧就話佢相等啊嘛，而個半徑咧係15，咁即係 π 乘15乘 L 咧就等於2乘 π 乘以15嘅2次啦。咁啊，所以咧你會計到個 L 咧就係30cm，呢個就係個 A part。咁當然你寫嘅時候咧，就呢啲公式咧就唔需要寫啦嚇，即係我哋咧如果即係交翻出去嘅時候咧，呢啲咧就唔會寫出街啦。咁我哋咧就咁攞翻住依個咧就夠啦。OK，A part 咧就做完㗎啦。好啦，到 B part 咯喎。嗱 B part 咧就叫你揾嗰個體積。嗱，你睇翻咧，依條題目個體積咧，如果喺公式嚟到講咧，錐體嘅體積咧就係1/3 πr 次 h， 球體嘅體積咧就係2/3啦 πr 3次。半徑已經知道咗係15啦。唯一未知嘅咧就係個 h， 咁而個 h 咧就要透過上邊嘅直角三角形咧得出嚟嘅。L 已經計到30啦，咁所以咧就 h 嘅平方咧 h 入邊就係先下。好啦，咁就應該會有 h 嘅平方加半徑嘅15平方，就等於斜高嘅30平方。咁所以 h 咧你撳翻計算機又好咧，或者咧我用個開方根啦。675開方。好啦，咁所以個體積咧，咁就應該分成2個部分咯喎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1/3 π 乘以半徑15嘅平方啦，再乘高675。好啦，而個半球體嘅體積咧就係2/3 π 乘15嘅3次方。好啦，咁啊將佢咧撳翻計算機啦，慢慢計翻出嚟咧就係13190.16咁上下嘅。咁咧，如果我哋要搭翻去3個有效數字咧，其實咧就應該搭13200個9字進位到 cm 3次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接受多一啲嘅答案啦，譬如13190你答落去咧，我哋通常都會答你啱嘅。但係如果你答13000咁，我哋就當唔到你啱喎，因為一定要答到至少3個有效數字嘅喎。咁呢個題目咧去到呢度。